有心啲啦，逢係問題記得 question mark 啦，因為錯呢啲好唔抵噶啦。好，跟住下一句，下一句係咩啊？989，九八九，咪989咯。989喺邊啊？咦，989唔喺你啱啱俾我嗰張嘢度嘅喎，細佬，應該喺你第二張 question，應該係喺你第二張紙度噶。咁你使唔使睇？因為媽媽冇咗你啲 record 噶啦。都睇埋咯。咁你 send 埋俾我，因為我唔知你打咗啲咩俾我。我可以解釋俾你聽。989嗱，我唔知你打咗啲乜嘢俾我，因為媽媽已經洗咗啦。咁如果你而家依刻唔俾我唔緊要，但我可以解釋俾你聽，媽媽依句嘢係咩意思？你依句嘢咧，要989，我寫 You need to stop writing 嘅意思就係你需要去停止寫字啊。When time stops, so I can start counting， 即係話當個時間停止咗嘅時候，我可以開始計時，係咪咁嘅意思啊？你？即係我應該原本寫咧我要扎就唔可以喐定係唔知咩啊？要個時間一停咗就唔可以喐。自己嘛，係咯，係咪啊？你係 writing 嘅意思係停止寫字啊，即係可能你係考試定好咩都好啦，你好似係咪咁嘅意思啊？因為我冇咗你嗰張紙啊。唔緊要，一定係咁嘅意思。同埋咧，阿細佬啊，個 N 字嗰度咧，個 N 字嗰度咧，你可以改翻睇下先啊，改翻做蘇啊，或者頂啊。頂啊？個 N 字啊 ，and I can start counting 啊。THEN 個 THEN THEN THE 係對喎。我話個 N 字咩啊 ？THEN？TH 唔係啊，我話個 N 字 AND 啊，即係 stop 之後啊 ，stop 之後咪有個 N 嘅，你改翻做頂啦 ，THEN 啱啊 ，THEN 係啦。Then I can start counting， 即係話我可以開始計時嘅意思啊 ，I can start counting。即係嘅意思係話，當個時間停咗嘅時候咧，你唔可以再寫字啦，咁我就開始計時啦，咁樣得唔得 ？OK。個 N 字改翻做頂 THEN，OK？因為我已經改唔到嘅，而家應該係我改唔到。好啦，咁呢個明唔明？明。Stop time stop writing 同埋 start counting 係啦。咁跟住啦，下一句係咩 number 啊？972，我唔記得你嗰句嘢講咩，又係好長嘅，咁啲寫咗成2句嘢，但係大概話咧，你係咪想攞個spider 咧擺喺個盒度嚇人嘅意思啊？係啊，我記得我之前有。係咪？因為你冇俾翻我，我唔知嗰個係，我唔知你。我記得話，因為我個 friend N T G， 然之後就諗住發。係啦，咁我唔知你邊個字係需要寫嘅，即係我唔知你揀低，我唔記得你揀低啲咩字。咁好啦，媽媽就幫 spider，OK，咁我就寫咗 my friend don't like spider， 即係我啲朋友係唔中意蜘蛛嘅。所以咧，我就將個蜘蛛咧擺咗喺個 inside the box， 即係喺個盒入邊，跟住 pass to them， 即係傳咗俾佢嘅意思，即係整蠱佢啊！你明唔明呢個 ？give it to them 都得 ，give it to them 或者 pass to them 都可以嘅，都係一個動作嚟嘅啫。哦，冇所謂嘅。你中意寫 give it to them 都得，媽媽就快啲趕時間，我就咁寫 pass to them 都得嘅，你中意冇所謂，意思一樣嘅啫，細佬可以㗎。咁明唔明呢個嘢？
咁下一句咧，你你下一句